百香柳橙油醋沙拉醬。百香果汁柳橙特級初榨橄欖油、白醋或者蘋果醋、蜂蜜或者糖、鹽、黑胡椒粉。預先將百香果對半切開，用湯匙刮出果肉同埋種子，並用濾網擠出汁液。仲可以直接用市售嘅百香果汁柳橙去皮，取出果肉，用果肉機打成果汁，喺一個小碗或者瓶子入邊將百香果汁、柳橙汁、白醋、蜂蜜混合均勻，緩慢加入橄欖油，一邊攪拌直到醬汁乳化，最後加入適量嘅鹽同埋黑胡椒調味，再次攪拌均勻，調好即可。可以立即使用，亦都可以放入冰箱冷藏一段時間，等啲味道融合埋佢。大家記得點讚同埋關注我哋啊！多謝晒。